又要我唔做有啲咩責任要負？冇錯，係哦，啦，即係定嘅時候要定埋佢有係嘅，責任嘅呢件事要。係啦嗱，例如執書包翻嗯學，嗯，我諗每個家長都會訓練孩子上到小一咧就開始教佢執書包。係啊，嗱，執書包咧係孩子嘅責任，嗯嗯家長係教孩子執書包，同唔同意嗯，啊？我哋唔好啱啊，撈亂喎，唔好幫係細蚊仔執書包喎。嗰個係阿媽執啊嘛。冇錯啦。嗱，因為執書包係邊個執啊？嗱嘛？而家背後我哋如果有個信念就係我哋要訓練孩子獨立，自嗯細到大佢嘅嘢自己嘅事情自己做翻，但係佢真係唔識，咁所以我哋父母就作為嘅老師，我哋就要教佢點樣執。其實執書包有技巧㗎，係咪？又好簡單，唔好通多技巧㗎，抌晒啲嘢落去咩？冇錯。我聽你唔睇手冊，今日有咩堂上，你就帶晒冇錯。啲唔用嘅書翻去，又唔記得冇錯，帶有嘅書去問冇錯，人題。會執漏啦，隨時都。係啊其實呢個牽涉到一個組織能力嚟㗎，同，OK，埋係中間裏邊有好多技巧嘅。嗯細蚊仔真係唔識嘅，家長要教，但係重點家長要區分清楚，呢樣嘢係我教係我責任，嗯，執書包係孩子責任，哦，OK，係啦。但係而家教我見到佢好多咁做，好多家長出現嘅問題咧，就係幫孩子執書包，去 can 又幫佢執，呢啲細蚊仔就話：阿媽做乜你唔記得幫我帶遮？做我個乜事？責任擺咗阿媽度喎。冇咗媽度。好啦，咁所以好多時啲阿媽好受氣嘅，但係同樣地咧，嗯又做唔到一樣嘢，就係佢又好錫個小朋友，覺得，OK，呢啲嘢咁重都係我做啦，或者呢啲嘢咁煩都係我做，又驚佢大做漏嘢，漏冇錯。啊，咁嗱，家長就真係要諗啦，其實界線係好闊嘅範圍。嗯我哋正話咧講咗一啲就話真係好 sharp 嘅9點鐘瞓覺。嗯或者係我哋細個時候，我哋話哦，我哋要食飯之前做好晒功課， ，OK，盡量係咁做啦。咪功課嗯，少可以咁做啦。好嘅，大嗰啲可能唔可以。咁都唔得啊，係大嘛？係啦，冇錯。食完咁飯都要做，係啦，書包咧就係阿媽教你執，嗯，就話你執書包，你漏咗功課咧都要你負翻責任。嗱，就係咁嘅喎。即係佢要自己面對佢留功課，冇錯。咁俾人咁罰噶咯喎，係啊，就係要正正咧就係因為經歷呢個過程。係，我哋教咗佢執書包，佢要執好，執嗯，唔好佢咪要承擔罰咯。承擔冇執好書包嘅責任，冇錯，咁翻到去好唔方便啦，或者冇嘢用啦。罰企可能，冇錯啦。咁佢經歷過呢個之後咧，哇！佢就深刻啦，因為佢承擔咗佢冇負好責任嘅後果。嗯，係啦，咁跟住佢話死都記得啦，下次哇真係幾唔好受啊，又咁唔方便，又可能老師叫佢罰企，係咪？肉酸都有可能，臭冇錯，壞臭壞，以後咧佢都會記得㗎。有啲家長咧，佢懂得之後咧，佢就話：哇！我好想呢件事發生早啲嘅。咁跟住咧，經歷過一個咁深刻嘅體驗咧，跟住我就安樂啦。但係大部分有部分家長就唔會讓呢樣發生嘅，一次都唔得嘅。佢保護佢啊嘛，冇錯，過分保護，冇錯，冇錯，咁好慘噶喎，即係你永遠將佢放喺一個溫室入邊，係佢永遠都冇試過經歷風啊雨，係啦。咁所以我覺得一講到界線咧，我哋唔係淨係嗱講得籠統啲，我覺得有好多層面嘅。第一個就係一啲真係規矩，點鐘瞓覺。嗯係嘛？嗯邊啲嘢做得？我哋去見到人要好有禮貌，同人打聲招呼或者笑住對住人。啱我哋過馬路，我哋要唔准玩手機，，OK 係嘛？呢啲其實安全界線， OK，係嘛？我哋發脾氣嘅時候，我哋唔可以打人，喐手喐腳唔冇錯。得，我哋發脾氣唔可以傷及其他人，嗯，但係我哋容許佢發脾氣。係唔可以唔發脾氣噶嘛，冇錯，脾氣一定要有嘅。我哋係容許孩子表達情緒，係不過我哋要教佢點樣抒發一啲用正確方法抒發一啲負面嘅情緒。 OK，係啦，咁佢所以唔可以抑壓佢噶嘛，冇錯係啦。咁所以其實大家會睇到啦，其實個界線個定義咧，有包括規矩，有包括佢喺屋企裏邊，其實大家承擔咩責任。例如，如果我哋其中一個界線就係責任嘅界線，家務嘅分擔就係責任嘅界線。OK，例如話，OK，嗱，每日你嘅翻完學嘅污糟衫，你一定要擺喺個洗衣機籃嗰度。OK，擺個籃入如果邊，你唔擺喺個籃度咧，就冇人同你洗噶啦。如果呢個係定咗規矩，咁就你唔拎出嚟，咁你着翻污糟衫嘅第二日，係嘛？咁呢個其實即係都係訓練孩子佢要有後自律㗎。果噶喎，成件事都係講緊冇錯，嗱，所以我哋要定界線嘅時候咧，我哋一定要講清楚個後果， OK，係啦。咁佢要承擔佢嘅要承擔，咁佢咪我哋俾佢選擇。，OK，咁佢選擇
喺呢個過程裏邊學識，哦，如果咁嘅選擇有呢個後果，咁嘅選擇有咁嘅一個好一個唔好，咁佢經歷咗唔好，佢下次唔想要，咁佢咪諗方法令到自己做到咯。OK，咁呢個就係叫做有選擇、有承擔， OK，亦都有自律。即係其實嗱，你頭先聽到你咁講咗啦，嗯其實界線就唔係限制佢嘢嘛，嗯係其實某程度上頭先你講緊嗰啲咧，即係俾佢面對一啲嘢啦，俾佢建立一啲嘢啦，其實係等佢可以，其實嗱某程度叫呢個保護唔係乜都幫佢做實個保護，冇錯，係要佢知道有結果要承擔或者要面對過，其實總好過佢從來都唔知，然後最終發生咗問題。嗰個就唔係一個保護，同埋其實係一個訓練嚟嘅喎，呢個係。係啊。頭先你講緊呢個一系列，其實喺頭先你講唔同嘅角度，但係呢個係一個訓練對個小朋友訓練。其實係訓練嚟嘅，呢個其實考緊家長有冇諗過自己生個仔出嚟，想培養孩子成為一個點嘅人？嗱，可能好深，不過喺我經歷裏邊咧，好多家長都冇諗得好仔細。OK，但係我好相信每個家長都想孩子成為一個有責任嘅人、負責任嘅人。咁定好界線同埋執行界線係一個必定要能夠做到先可以做到呢樣嘢。你講到呢個其實好重點，係小朋友要係一個有責任嘅人。係喂，如果一個冇責任感嘅人咧，其實係好大問題喎，將來係。係啊，所以其實你講緊呢啲，其實都係一個真係 training 嚟嘅，好重要嘅 training，係好嘅，同埋要由小到大。有好多時咧，聽到人講，係佢冇責任，係佢咁大個都冇責任。好啊其實都好，頭先你會好似你咁講， exactly，佢根本都冇去俾呢個 training 佢自細。係啊，嗱，真係嘅，好多家長都同我投訴，投訴我仔冇責任，唔負責任，其實就因為冇去同佢喺日常生活裏邊，其實呢啲就係一啲叫做界線，同埋你有冇執行，有冇釐清得好清楚。嗱，頭先你講釐清得好清楚啦，咁即係話我哋定一個規矩或者界線嘅時候，我哋要事前要同佢講。頭先你講幾樣嘢嘅喎，我要清楚，你有得選擇，你要即係佢要承擔責任後果，冇錯，佢要有 commitment，冇錯，即係佢要應承你噶嘛。冇錯，如果唔係就自言自語啊嘛。我自己講完你唔聽我講，冇錯，即係其實前邊有好多前設要做好晒嘅喎。冇錯，嗱，仲有一樣咧，你講得好好，講中咗3樣，我仲有一樣，佢最重要一樣嘢就係話，每個家長都知道，每做一個行為要孩子遵守或者做咩嘢，背後你想孩子學到啲咩嘢，或者你想訓練佢成為一個。咁例如啦，係我諗我用一個例子，大家都每個家庭而家經歷就係打機。打機 OK，打遊戲機冇錯，好難搞喎呢樣嘢，停唔到㗎。其實打機牽涉到咧就唔係定係定時數，不過定時數玩幾耐必定係其中一個規則，一定要有啦。係啦，但係我想強調好呢個我唔想講得太遠，但係想有咁嘅機會同咁多家長喺度分享。定時間唔係唯一一個規矩，淨係呢個規矩唔足以令孩子能夠可以做得好。OK，咁但係我就偏幫咗呢個一定係其中一個規矩。OK，例如每一日平常返學嗰幾日 weekday，我哋可以玩幾耐 ？OK，好啦。例如有啲家庭就話15分鐘，有啲就話30分鐘，有啲就話1個鐘頭都接受嘅，個個家庭唔同嘅。OK，好啦。咁但係其實呢個時間點定咧？係咯，其實呢個時間咧就唔係一言堂嘅，就唔係家長話哦15分鐘啦。其實我哋係值得去同孩子商議嘅。媽媽初步定義30分鐘啦。你點睇啊？我即係要同佢，冇錯，要同佢有得傾嘅。要講明點解要定呢個30分鐘。你先講明咗，冇錯30分鐘嘅定義。其實咧，逢親打機嗰陣時咧，媽咪咧係會好認真去同你傾時間嘅。原因因為打機係會令到人上癮嘅，咁所以媽咪喺呢度會執行得好嚴謹嘅。咁而家一定要同你講清楚點解呢樣嘢特別嚴謹，因為你會被沉迷打機，就會俾打機控制。例如呢啲咁嘅原因一定要講清楚。OK，好啦，咁大家要一齊商議。OK，好啦，我哋都知道打機打得耐係唔好嘅，眼睛又有事，冇錯，頸椎又有事。係啦，咁所以有啲家長就話30分鐘。OK，如果你開始嘅時候 weekday 打30分鐘，我個人覺得都幾好噶啦。好好，30分鐘閒日喎，返學嘅喎。閒日30分鐘好夠啦。OK，咁我哋解釋點解係30分鐘。咁又聽下孩子講點解唔得？點解佢一定會 ask for more 㗎嘛？冇錯。咁你又話俾佢聽，點解我會定呢個時間？咁可能同其他做功課嘅時間有關，或者佢仲有其他活動做啦。
OK，係嘛？咁總之如果定好咗之後，咁就要大家贊唔贊成先？媽咪有咁嘅睇法，我 OK，聽咗你嘅時候，咁咦，其實30分鐘都夠咯喎，大家都覺得夠 OK 嘅話，咁樣就咁我哋遵守咯即係大家要 commit 啦，件喎。事要。冇錯啦，嗱，細人一段喎，咁又要講明，我哋要介紹定得清楚嘛。嗯，例如就話，如果超時點算咧？後果，冇錯啦，你有後果啦。超時要講明，我哋要諗得仔細啲，個規則要比較精密嘅，諗得精密啲。如果你冇諗呢樣嘢，到時咪得個鬧字咯。你學佢都唔會㗎。但係如果你話嗱，如果超時咧，咁就要扣㗎咯噃。聽日你今日超幾多？我聽日就扣翻幾多。冇錯，咁到時唔使拗。啊，你打10分鐘，我聽日就20分鐘得㗎啦。咁到時如果假設佢真係超咗15分鐘，OK，咁跟住就埋位。你可以都同佢結嗱。如果到超時嘅時候，你覺得點啊？你需唔需要媽咪提你啊？可能都咁樣協商，咁變咗佢準許你提佢喎，咁佢就唔應該鬧你㗎啦。但係有時我哋講咗呢樣嘢，佢哋會發脾氣㗎嘛。係嘛？玩機唔可以發脾氣喎，媽咪提你係你講㗎嘛。你叫我㗎嘛。類似呢啲可能咁細緻都要傾清楚。OK，好啦，到時執行你就唔會使俾人鬧啦。好啦，咁跟住佢自己就要承擔後果啦。如果你真係超時，咪要承擔後果咯。啱啊。係啦，咁你咪唔使勞氣咯。其實可以好情緒可以好平靜喎。阿仔啊，過咗15分鐘啦，聽日你得翻15分鐘咋？係啊，其實都係一個説話嚟㗎嘛。如果唔係就發脾氣咯又。所以但係我諗呢個打機其實我雖然咁樣講啦，但係當然仲有好多前設啦。你一定要 set 好規矩，然後先可以俾個機佢。仲有個機係你自己擁有，呢啲係另外一件事，未必就關界線。但係呢個都某程度屬於界線，部機係我擁有嘅，唔係你擁有嘅。咁你先能夠控制佢。例如呢啲咁細緻嘅位都要有，都要好清楚嘅喎，都要傾添喎，唔係頭先你話咩一言堂係嘛？係，即係自己講晒。點解我特別提呢樣嘢咧？因為實在太多家長同我問我點解決，咁我跟住了解咗佢哋其實點樣 set 個規則嘅時候咧，佢就話：我覺得30分鐘應該係咁咯。我話個仔有冇反應啊？冇啊。我話你認為佢冇反應就表示真係接受嘅啦。我話其實可能唔接受嘅喎，咁你起碼都你認同嗎？都起碼問一句啊。唔係，同埋因為呢個定出嚟㗎嘛，佢遵唔遵守咧？我都冇應承過你，係嘛？呢個就係巧妙啦。OK，你定乜嘢分鐘？點解唔係60分鐘？點解係30？點解唔係15咧？你解釋俾佢聽，佢明白，覺得都合理，咁咪會認同咯。OK，好啦，但係我哋規矩亦都可以講埋，再仔細啲。嗱，如果你打機影響到學業，咁我哋就要再 review 啦。或者定期都出現咗啲問題，唔好遵守，我哋又會 review 㗎。哦，哇，都好仔細㗎喎，係㗎，因為要費事後邊太多係㗎，即係 unexpected 嘅嘢發生。佢都話：哇，你成績跌咗咁多，咁我仲俾唔俾啲30分鐘你咧？係咪要定埋咯？係咪？咁所以我哋又要了解件事啦。咁就點？其實咁樣，因為之前講過，咁我哋咪而家修正咯，咁傾咯，咁都要減少咯，因為追翻啲成績嘛，可能係嘛？要啊，係啦，或者我如果你做乜事成日做唔切功課，喂，冇錯，原來唔夠時間做喎，打機成日都係，同埋大條道理嘛啲，冇錯，你都唔夠時間做，係啦，即係30分鐘，其實可能要變成15分鐘噶咯喎。當然每個家庭可能有具體有少少變化啦，但係我諗個大前提、大原則，其實大家聽我咁講都會知道，其實定一個規則真係要諗得仔細。我哋要講 why 點解要 set 呢條規則，仲有令到大家有清晰嘅 expectation。OK，跟住第二樣嘢溝通清楚，溝通清楚就話你溝通清楚個規則，咩叫規則，包含啲乜嘢嘢，做到做唔唔到都要講。OK，即係頭先講話做唔到嘅後果都要講。冇錯，做唔到。嗱，呢個就係講緊佢要知道佢承擔乜嘢責任啊嘛。OK，係咪？係啦，咁然後我哋講俾選擇佢你嘅選擇就係你做到就可以有好結果。你做唔好就冇好結果。例如你守時嘅打機守時嘅，咁第二日又有30分鐘咯。但係你決定做超時，咁你少咗㗎啦。OK，咁呢個就係不好嘅後果啦。係咪？咁佢咪自己去決定為自己行為負責任咯。OK，咁喺呢個過程，我哋就訓練佢點樣解決問題，為自己承擔。如果佢想日日都玩得開心嘅，咁佢咪俾自己自律咯。
但係佢今次佢真係決定呢部機好精彩啊！佢寧願聽日玩少啲，咁但係呢個都係佢決定，佢願意承擔責任咯。就聽日唔玩，就聽日唔玩。但係要俾佢聽日唔玩噶咯喎。冇錯佢即係我要接受俾你俾多30分鐘嚟。咁所以但係聽日你唔玩。所以做媽媽係好需要好堅定咁執行規則。OK。呢個係關鍵因素。定咗，但係唔堅定執行。係啦，都係問題。咁真係冇定咯。係啊，即係嗱，我30分鐘，你過咗時，我又唔由佢，係啊，唔扣你聽日。係。咁其實佢定咗嗰啲規矩，其實冇意思嘅。係㗎，但係我睇到好多家庭咧出現兩極。兩極。一個極咧就係定咗，不過冇執行，又因為可能太忙啦，又或者唔記得咗啦，又或者好擔心細蚊仔發脾氣啦。定咗都未必做嘅，有好多家長都係咁。OK。有啲咧就定咗規矩就係規矩，冇彈性啦。好死咕咕嘅。係啦，熄機就行埋嚟熄機㗎啦。係啦， 30分鐘。冇錯，咁你都要警示，同埋有陣時可能細蚊仔嗰日某啲特別嘅情況，有啲新特別嘅 request，或者嗰日病咗，或者諸如此類，有啲你都要即係彈性去處理咯。OK。係啦，同埋真係唔好冇空間咯。就好似你話，阿媽，我打呢度好緊張啊，俾多10分鐘我啊。係啦，我聽日打40分鐘。係，咁你俾佢。但唔俾咁啊，鬧交㗎咯喎。冇錯，你俾咯，因為你之前定咗。可以有呢個係啦， adjustment 㗎嘛。咁你要定個規矩，你要諗埋你容唔容易執行咯。OK。係嘛？咁即係唔好定得太過冇彈性。冇錯。OK。係啦。反而頭先，即係我覺得有啲嘢，喂，唔好俾藉口喎，定咗又話唔得閒。所以唔好定得太多。好似，喂，我話咗每日咧，我都要行5000步咁講。今日好攰唔行。係。跟住我又今日咧就忙又唔行。咁其實你自己都冇咗嗰個執行嗰個自律性咧，個結果唔出現咧係有原因嘅。冇錯。係嘛？咁所以凡事都有因，所以你正話第一條問題問得好好，點解細蚊仔唔聽話？講嚟講去都唔聽。冇錯，其實如果大家睇，原來教一個細蚊仔要用咁多心思嘅。係啊。同埋要真係行動嘅。啱啊。係咪？咁所以就唔係淨係鬧仔咯。鬧完要，我諗唔好用鬧仔就會傷感情。我哋係可以好優雅地教仔，溫柔而堅定嘅。OK。係咪？哇！呢個要真係要揾你去，即係再學點樣了解呢個溫柔而堅定，溫柔而堅定，優雅地教。我點解咪勁啊？溫柔而堅定，優雅地教仔。冇錯，我經常都講嘅。OK。係啊，聽到都心寒有啲。其實定好界線，能夠執行界線就可以做到嘅。呢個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因為有時係咁樣嘛，就係冇定界線。冇錯。然後問題發生，頭先講嗰樣咧，講你哋講嘅都唔聽，跟住個人為嗰啲情緒啊，係啦，冇錯。跟住然後咧就嗰刻先去定，係咪唔得㗎啦？係啊。你而家我而家定你唔趕唔切啦，係咪？所以有陣時我會覺得其實教仔就唔係即時嘅，阿仔一曳，我哋學佢咁叫教咗仔，而係反為我哋生咗仔出嚟，要諗下我哋想去培養一個責任感嘅人嗬。或者培養成為一個孝順嘅孩子。OK。有禮貌嘅孩子。當起幾樣簡單。我諗呢啲價值觀大家都有。應該一定要嘅喎。係啦，咁我哋就諗啊，點樣培養孩子孝順咧？不如係咪？好。我早2日睇新聞，好特別啊！我聽到陳錦鴻就話佢同阿仔調轉角色，佢做阿仔，佢當仔老豆，就訓練佢咩為止係孝順。佢用呢個咁特別嘅方法啦。咁但係我諗我哋自己做好，同埋可能喺假日嘅時候都養成一個習慣去探我哋嘅爺爺嫲嫲啦。係咪啊？咁呢啲係成為一個家庭嘅習慣，或者唔係習慣，係一個文化，我哋必須要做嘅。係啊。咁嘅話，孩子咪會去做咯，就唔會覺得哎呀探婆婆或者嫲嫲呢啲係好多餘的事情咯，而係都係成為一個屋企嘅平時嘅必須要做嘅嘢，可能1個月最少都翻去見老人家一次嘅。咁呢啲就覺得必然嘅節目，如果有呢個 culture，咁佢哋咪有承襲咗咯。OK。咁得意啦，即係其實界線呢樣嘢其實唔係淨係話定一個規矩俾你，好多嘢嘅喎。譬如好似嗱，我唔知啊，冇人教我嘅，但係我自細咧
譬如好似嚟緊我哋有個清明節啦，嗯，我自細每一年清明節咧，都一定有一個行動要做嘅，自細開始就係上去拜山。係咁原來我哋做咗咁多年之後咧，係啊，冇人要求我做㗎嚇，係。但我係我都係一定要去做呢件事。點解你會咁做啊？我慣咗咯，呢個習慣係咪有嗱？冇人講係掛係虧，㗎，冇人講話唔得，唔係做唔得。但係唔知點解咧，嗱，阿爸會探阿爺啊嘛，係啊。咁我哋咪繼續去探阿爺咯。啲所以侍者都會咁做㗎，所以界線咧係比較闊嘅，明？闊嘅。咁但係 OK 如果大家平時教仔咧，我就覺得規矩一樣嘢一定係一個比較簡單，我哋籠統啲講就係規矩。但係如果睇深啲，都必須有，譬如話乜嘢係家長責任，乜嘢係孩子責任。例如温書，其實温書係孩子責任。係啊，但係而家啲家長就好似係佢嘅責任，係佢緊張嗰個仔，係咪？又係喎，又係呢個問題，又係要搞啦。呢個就角色混淆啦，所以出問題啦，係咪啊？個仔又冇乜責任對讀書，冇錯，但係讀書嘅關係佢嘅責任。所以其實呢個都係關乎責任嘅問題，區分清楚責任嘅問題。一撈亂咗咧，就會搞。我哋成日都有啲家長同我講，我覺得我俾嗰啲細路仔 lead 住走。OK，我覺得我好委屈。佢好委屈。我覺得家長講我好不被尊重，其實呢啲都基於係嗰啲界線亂晒龍，因為其實你搞亂咗你嘅角色同責任，呢個係其中一樣要帶出嚟嘅。跟住佢頭先你講嗰樣啦，做乜事你唔記得同我拎乜嘢？冇錯，阿仔，因為阿媽執開書包，今日冇帶書，係佢唔會俾人罰啦，佢翻嚟怨你。冇錯，係嘛？好多家長舉手喺我喺學校講座，我好嗯記得好多年時候嘅家長真係咁問我。係問啊，呢啲咪就係就係撈亂咗問你啲嘢界線咯，唔健康呢條界線。家長冇區分佢嘅責任，區分清楚嘅責任，而係幫孩子做咗撈亂咗個責任，就搞成咁啊！哦，咁其實某程度上面都係太 protective，係咯，佢搞唔清楚，又係驚佢犯錯。冇錯，父母嘅角色同責任搞亂咗，但係你唔可以幫佢一世㗎。冇錯，佢將來長大咗咁點咧？係啦，所以我想帶出一路講咧，你訪問真係好啦，帶到我一個更加深遠嘅問題，係咪啊就係定好界線，然後先能夠放手。 ？You're correct。 Yeah. 因為即係嗱，我又攞個落地啲嘅比喻啊。OK，我成日同啲即係初生嘅媽咪講，嗱，你咧定好咗點樣去照顧，因為你都要揾方法噶嘛。係，然後你就要教姐姐用嗰個方法。咁你仲未翻工啊嘛？你就要咩咧？Observer。即係你做翻我睇到先。有咩我可以處理到嘛？然後你運行得終於係暢順咗啦，我就可以翻工放手。係，但好多媽咪咧就話唔得，BB 我要陪到佢翻工之前嗰一日，跟住就弊啦。日日喺度咧擔驚受怕啦，又話得唔得啦，放唔到手。其實係嘅。嗱，我諗媽媽係喺開始嘅時候係要教同埋陪。你正話講緊訓練工人都一樣啦。其實我訓練工人都係㗎，我會有個目標，我訓練佢做呢樣嘢係遲早我唔使做。用咁嘅角度嚟 train 佢嘅，我係咁嘅。你揾人做嘢嘛？冇錯。咁所以咧，我知道佢可能擔心有啲嘢唔係好知，咁我就幫佢拆解嗰啲嘢。係。咁然後我就一定訓練佢第一日先話俾佢聽，嗱，遲早你要做嗰樣嘢㗎啦，我唔做。交俾你㗎啦。冇錯啦。正就係咩啦？冇錯。原來頭先你講嗰個咧，嗰個位置混淆啊，其實唔係淨係原來小朋友㗎。係啊。好多僱主咧。係啊。姐姐你做啊，姐姐做。你唔好做啦，我做啦。跟住我話，其實我冇你咁講到嗰樣嘢，我就話，其實你再係咁咧，佢乜都唔使做㗎啦。冇錯。佢一做唔到，等我做啦。講得嚟我都做完啦，成日講呢個，我講得嚟都做完。係啦，嗱，我諗呢個如果擺翻落教仔嗰度咧，就係家長為咗方便，因為佢嘅真係好忙，盡快處理完，盡快處理完。但係咧呢個咧就唔係一個，只係從自己嘅角度，冇去將隻眼望遠啲。其實你生咗個孩子出嚟，要生咗個仔出嚟，要訓練佢成為一個獨立嘅人。生活裏邊其實至少訓練佢習慣啦。你諗呢啲界線，你咩責任，佢應該負咩責任？好簡單講開責任，你啱啱係工人呢一範，我就會講啦。究竟其實生出嚟，我哋自細究竟姐姐係咪負責晒佢間房間嘅執拾咧？定還是我留翻啲嘢，隨住佢年紀一路加重佢，慢慢等佢知道間房佢自己要執翻自己間房。
嗱，啱嘅，我自己係我唔知我啱唔啱啊。OK，即係你當佢細個嘅換咗套衫，我唔使你摺都得，嗯你擺翻上床嗯， ，OK，但係嗰啲摺，但係嗰啲執皮冇錯， ，OK，係用完啲嘢玩完玩具擺翻好，係嗱慢慢一步一步嚟。係，但係我覺得而家唔係㗎，而家啲家長話咧，阿工姐姐人執㗎嘛，冇錯。阿工人執。所以我所以咁講啊，一講開呢個問題就大家都可能聽到呢度咧，都會知道其實我哋教一個細蚊仔就唔係用把口教咯，唔係用把口學佢就係咯。其實係需要我哋去思考。我哋想培養孩子成為一個咩人？我哋嘅界線就從我哋想孩子成為一個咩人嗰度開始度。呢個目標。冇錯，例如又點樣去做到呢我想樣嘢？培養佢一個自細到大已經能夠有正確生活習慣嘅人，咁我就有諗咯。幾點鐘瞓覺？佢係咪需要執好玩具？嗱，呢個定俾佢啦，係咪？食飯嘅時候，OK，係我餵佢啊，定還是佢隨住年紀漸長，佢自己訓練去揸筷子？我哋再唔用鉸剪㗎啦。OK，唔好用匙羹食。冇錯啦。但係而家我有啲12、13歲都唔得。好啦，咁跟住上到小學，唉我哋諗啦，我哋梗係想佢自己能夠自己識得登記啲功課啦，寫好手冊，跟住翻嚟有冇剔，點樣執有冇書包，做乜嘢？係啦，分配時間。好啦，其實去到每個階段，我哋就會諗噶啦。咁跟住我哋，因為我都經歷過，其實我哋知道邊啲嘢我哋唔想見到，邊啲嘢想見到，咁我就開始諗啦。邊啲以前我哋個屋企嘅規矩可能啱使，或者你而家自己喺生活上面，你覺得有啲嘢要定好，嗰啲係最重要，自己真係要諗咯。OK，係嘛？其實頭先咧，嗱，我想咁樣講啊，你有個孩子，其實想你講話，我想佢係一個，即係你有個 goal 噶嘛，個目標。冇錯。然後所以你有個目標，你先至會知道你每一步，你啲 milestone 點樣逐步達成呢個目標啊嘛。係。而唔係唔知咯。但係而家好多都有冇真係有呢個規劃啊？呢個叫做成長規劃咧，呢樣嘢。我接觸真係要有我嘅接觸係有啲家長都有嘅，不過大部分都係冇嘅。唔係，可能有目標，係，但係冇規劃好去達成目標。有一個好籠統嘅目標，快樂嘅孩子咯。呢個係冇嘢做嘅時候講嘅。但係點樣為之快樂？呢個好值得諗咯。都係㗎。點去 equip 咩 skill，乜嘢能力，然後先能夠快樂面對我哋喺生活裏邊唔係事事如意㗎嘛。咁正正而家家長就係因為一個或者係冇時間，為咗方便種種原因，太過錫啦。但係嗰種錫啱啱係錯嘅，太過保護。冇錯，太過保護。即係如果你想佢有責任，冇錯，但係你又好錫佢，冇錯，咁又好多嘢都幫佢，反而嗯，佢就變咗一個冇責任嘅人。冇錯，即係因愛成錯喎，呢件事係變咗。但係太多家長係咁。梗係啦，最好冇俾嗰個小朋友跌親添啊！冇錯，係啊。即係我舉個例嗰陣時講話，小朋友你要佢完全要去噴好多嘢喺佢度，搞好多殺菌乜。當然我唔係叫你污糟邋遢啊，但係你過分地俾佢同外間隔絕接觸，冇錯。當佢一行出去就病。係㗎，好多冇機會。我喺咁多年接觸家長裏邊，有好多呢啲糾纏不清，係亦都好容易受外界聲音影響。佢自己唔係好把持得到，因為其實佢都比較亂啊。咁所以正正咧，如果你問嗱，當然我做呢行啊，梗係咁講嘢。我真係見到好多家長係亂啊，係需要真係攞牌嘅，真係要學習嘅。真嘅係咪？我諗你都睇到好多啦，你接觸啊嘛，哇，係咪先？好多投訴都係因為呢啲事情都有相關啊，好多，係啊，好多，係啦，即係有過分嘅責任又有，即係過分 take 個 responsibility 有，過分唔 take responsibility 又有，咩都有。但係其實我講真啦，你問我要去到諗緊目標規劃，然後執行達成，其實每做一樣都要嘅。監製都係，但係個難處就係多少少就係呢個係我仔有一個情緒嘅因素喺度，亦都令大家就係嗰種錫佢混淆咗，咁就做咗一啲其實就未必做得好正當嘅事情咯。但係個問題其實係咁講嘛，有啲就係因為譬如真係你細細個都仲話可以啫。
大下你又嫌佢做唔到喎，嗯咁啊問題又嚟㗎咯喎。喂，你又唔自律，又冇責任感，又冇承擔，嘟，咁到時佢就可能做家長就會，好似你講話，佢嫌個細路仔有啲咁嘅問題，或者放棄，覺得好攰，做唔到。唔係個問題係係就係因為冇規劃啊嘛，係啊，因為冇準備好成個規劃或者訓練係所有嘅嘢，而到件事開始去到你長大咗啦。嘅，咁我都冇，你從來都唔俾我教我行，我唔識行，你又話我唔識行，咁大個都唔識行，即係你抱住我抱到我10歲，我都冇落過地行，咁然後就怨我唔識行，其實情緒又嚟啦。其實裏邊真係好複雜嘅，好複雜，唔係咁咁我哋簡單。因為今日就係講界線啦，咁我哋就焦點可以放，但係一連串就好多問題。但係今日點解我都覺得呢個分享好重要啦？我就覺得我做咗咁多年家長教育，我就睇到家長好多 skill，好多情況。如果佢唔理解其實係咁嘅情況，要定界線嘅話咧，咁其實你學極都冇用。啱啊，係嘛？即係空有好多工具，冇錯。但係問題你都唔知點樣去安排去用。係啊，其實反而我今日咧覺得成個講座咧，即係要真係要大家要去，即係有孩子嘅家長真係要深思熟慮嘅一樣嘢係咩咧？唔係生仔，唔係後排，係究竟你目標想個小朋友係達到乜嘢，然後你要去做規劃同埋執行達成。嗱，呢個我覺得係一個任何佢哋要發生用任何工具又好，任何嘢都好，呢一部分大家真係思考先。係啊，你唔思考呢部分咧，根本就好似咁亂啦，今日唔止亂，仲要空泛，仲要唔知做乜。因為大多數如果冇規劃嘅人咧，就係生咗個仔出嚟，總之就供書教學，日日順順暢暢生活，就係認為自己做得好爹哋媽咪。不過大部分家長如果呢度出現問題，你揾我嘅家長都開始睇到完全唔係呢回事，就係要問自己，你想培養孩子成為一個咩人？冇諗啊！冇錯，呢個係最核心嘅嘢。冇諗啊嘛。係啦，咁然後透過定界線去實踐呢樣嘢。係啦，其實我唔知啊，有責任心唔係 core 嚟嘅咩？好 core 啊！有承擔唔係一個人嘅 core 嚟嘅咩？有禮貌係嘛？情唔可以頭先你講話有情緒唔緊要，唔可以亂咁發泄情緒，要用正確嘅方法發泄情緒，唔係 core 嚟嘅咩？但係好多我哋唔知啊，因為我哋冇呢個教育，所以其實係要學咯。所以我覺得咧，你應該要定好咗一啲孩子或者人將來嘅達成嘅目標先。佢哋可以選，即係家長希望我哋揀啊嘛。有呢樣嘢咧，可能我連個 option 都唔知。嗱，其實喺我同家長好多時討論呢個問題嘅時候，我發現咧，其實每個人咧都有一個價值觀。譬如有啲人係崇尚自由嘅，有啲人係崇尚勤力嘅，有啲人係崇尚感恩嘅，即係起碼佢最 core 嗰幾個價值觀咧，其實每個人都真係好唔同嘅，好唔同嘅，其實都冇問題嘅。呢個就係人嘅獨特性。咁起碼我哋培養個孩子，起碼你嗰啲你重視嗰啲嘢，其實就係你傳俾孩子啦。係咪啊？即係所以頭先你講話，我哋定界線嘅時候，我哋要將家長背後個價值觀要帶出嚟。係㗎，其實好多都有嘅。其實家長點解要入屋要着鞋、除鞋入屋？其實係想健康，衛生，唔好將啲污糟細菌唔準着污糟衫上床，呢啲都係啦，係咪？點解要等齊人食飯？以前我嗰代或者70後嗰啲都可能有呢個規矩，但係而家可能基於生活嘅種種，未必有。係啊，有啲人佢有廚房嘅。係啦，譬如舉例，我以前我媽媽就話食飯嘅時候咧，訓練餐桌禮儀就不能飛象過河。係咯，係嘛？係啊。但係而家冇㗎，冇啲規矩嘅。唔准揀餸，唔准揀餸。其實呢啲咧，我哋生出嚟就會遵守㗎啦。呢啲係冇得同孩子溝通嘅。但係有啲咧，呢啲唔需要溝通，呢啲唔需要溝通。呢啲係文化嚟嘅，啱。但係有啲係我哋係需要溝通嘅，係嘛？例如隨住孩子成長，瞓覺嘅時間都有唔同啦。啱。同嘢啊。啱。隨住孩子佢功課多，你都冇得揀。係啦， 9點鐘瞓覺。其實玩手機玩幾耐，或者點樣玩法，其實而家時代又變咗 AI 年代，又會有唔同咧。
係咪？係。所以唔同嘅年代出現嘅情要況， adjust。要 adjust，亦都隨住孩子嘅年紀成長，佢要承擔嘅責任，又要 adjust 我哋又要將佢可能架個圈，譬如我哋正話講界線係個圈嚟噶嘛， OK，個圈要越畫越大噶嘛，但開始嘅時候梗係細細地。哦係啊，你唔可以定咁多噶嘛。冇錯。喂，同埋咧定係咪真係唔使定太多啊？頭先你講話一定要定一啲有用、有質素嗱，嘅。我諗我有幾個範疇大家參考啦。第一個範疇就係關於責任嘅解釋。責任咁就係你究竟要做咩責任咯？例如執玩具，做咩家務，啱，執書包類似。呢個係訓練責任心。好啦，另外第二樣嘢就係安全嘅界線。安全同健康。要幾點鐘瞓覺。OK。出街要係紅綠燈過馬路，或者唔好玩手機過馬路。唔好玩手機過馬路。咁呢啲就係啦。安全。好嘛？人際嘅界線。OK。人際界線就係發脾氣唔可以動手動腳。唔使動手動腳。要處理到一啲負面情緒。冇錯，敲門先准入。尊重人。尊重人係咪 OK。好啦，另外一樣嘢就情緒嘅界線。OK。呢個都係其實同人際關係有關。一定啦。係啦，我哋可以發脾氣，但係我哋唔可以傷及人。啱啊。類似呢啲係嘛？咁所以我哋會喺人整體我哋要定有啲咩界線。但呢幾個都係你覺得都應該都係 core 嘅啦，呢幾個。好 core 嘅界線。咁所以今日咧，其實呢個係你送俾大家嘅禮物嚟嘅。係。綜合咗今日阿 Lee 講嘅嘢之後咧，其實大家嗱，首先你係俾咗第一樣嘢我哋要規劃，我哋要定目標，我哋要規劃。另外就係頭先你亦都今日約略講多嘅，約略講咗就係話關於定規矩或者界線嘅時候，頭先有好多方法啊。有好多定義嘅嘢，4C 又有定義，要點解要定好晒，清清楚楚，又要 commit，又要有後果承擔。嗱，呢個係好多人話我定規矩就冇做呢啲嘢，冇錯，或者執行堅持，冇錯，係咪？係啦，溫柔與堅定，溫柔與堅定，呢個優雅地教仔 ，OK。咁同埋頭先你俾咗嗰個錦囊我哋啦，其實禮物啦，即係頭先講嘅責任感啦，係咪？安全啦，健康啦。情緒同人際啦，係啦。嗱啲我諗大家唔好諗得咁複雜先，我哋由一啲好基礎嘅做起先，先將啲4樣啦，我當係幫佢哋嘅目標定咗先，家長幫兒童嘅目標定咗先。冇錯，呢啲隨住孩子年紀，你都起碼諗幾個啊，一定有㗎。唔使太多先，你覺得重要嘅。唔使太多，對你重要。如果唔係到時太多都處理唔到，又係嘥時間。冇錯，其實數埋，我哋一個屋企起碼都有10至20個規則啦，有嘅。你睇住佢年紀一路加減，同埋你而家先開始都得，但係你唔好一下子就話嗱，你都有10歲啦，我就俾10個你啦。冇錯，你逐個慢慢上去做，循序漸進。係啦。其實咧整合完之後咧，應該幾大啟發性嘅呢件事，好大啟發性，好大啟發性。其實係成個流程，即係其實你問我，同你做好多嘢一樣。係啊，只不過今日你再俾埋喺執行上邊一啲要留意，令到件事真係發生得到嘅。係啦，我總結咗4個 C 啊嘛。你講4個 C 咧。Clear expectation。OK， 清晰嘅、清楚嘅、清楚嘅期望值。期望。OK。跟住溝通清楚。Communication clearly。OK。跟住咧就係 choice，俾孩子選擇。要有選擇嘅，唔可以一言堂。係啦，唔係選擇就係有得俾佢揀，做定唔做。佢唔做，我哋都要尊重，唔好逼佢做，審佢先可以承擔後果。outcome。跟住最後嘅 C 就 consequence，可以承擔後果嘛。係啦。明。例如我再舉多例子啊，臨完之前。好啊。好嘛，例如我哋定咗今個星期咧，大家做晒功課之後，我哋就星期日去海洋公園，好唔好？好啦，好興奮啦，聽落都好。梗係有得去玩喎。係咯，但係哎呀，臨到星期六晚。阿仔有一個仔都做唔晒功課。即係哥哥做唔晒功課定哥哥可能哥哥做唔晒功課，細佬做晒，乖。好啦，咁阿媽就話：哎呀，哥哥冇做晒功課，咁我哋聽日唔去咯。媽咪，我係細佬啊，媽咪。好啦，咁唔好，咁我哋咧，因為我哋定咗啦嘛。係啊。做晒功課有得去玩啊嘛。係啊。咁我哋一定要執行喎。OK。咁就同哥哥講：咁聽日你冇得去啦。我自己啊。跟住拍住佢膊頭。係。係咯。咁我哋會掛住你嘅，你好好，阿工人陪你喺屋企做啦，姐姐陪我，冇錯啊，你哋去玩啊？係啦，我哋真係要言出必行喎。當然我知道你囉囉攣，冇咗個，即係放低佢點算啊？係啦，但係我哋記住，佢選擇我哋要尊重。
因為佢唔做晒佢選擇，冇錯。你唔我哋選擇可以話我哋先唔好話，快啲做啦。我即係逼佢做完先。係啦，你快啲做啦！如果唔係，我成家人都話唔好，冇，好優雅地教係細。唔緊要啊，係啦，你好啦決定啦，聽日幾？冇錯，其實可能同佢講，其實係啊，其實媽咪都好想同你去啊，係啊不過你選擇唔你去，選擇咗。咁我哋就去完先啦。 OK，我哋去咗先，嗱，我哋去咗你乖乖先地咯喎， OK，我最多買嘢翻嚟俾你食啊咁。好痛啊，媽媽。係啦，咁跟住媽媽翻到嚟咧，其實媽咪都好囉攣㗎啦，去到都玩緊都攞亂啦冇錯啦，但嘛。係都要去。係。好啦，跟住咧翻到嚟咧嗰晚嗯咁就話問阿仔，我個仔講，其實媽咪咧冇咗你咧，都硬係囉囉攣。玩得都唔開心。係啦，喂，其實阿仔點解今次做唔到？喂，下次點先做到有埋你啊？咁就係最好。我哋好想有埋你嘅。冇錯。咁我哋冇被佢拋棄，反為係帶個仔去點樣解決一個問題，讓佢睇到點解今次因為發生咩事，所以做唔到，咁就叫教仔啦。收到嘛？呢個 coaching 嚟㗎，係啦，唔係 teaching 嚟㗎，唔係 teaching 嚟嘅。係啊，我教家長做孩子嘅 coach 嘛。其實孩子都係講真啦，都係啦，孩子都係你仲 teach 淨係 teach 唔得啊。係啊，一 coach 係啊，其實係要咁咯。家長就好少咁做嘅，但係呢個你咁樣做咧，正正你咁樣做忍心一次，真係囉呢一次，真係要，但係個價值係好大。真係就唔好俾藉口自己又算啦，今次唔做啦，算啦，翻嚟先做啦，都唔好教你哋，唔好教你哋，係亦都唔好喺度怨佢。你因為你咯，所以我哋咁唔去咯。冇錯，唔好教你哋，你因為呢個係學唔到嘢。冇錯，係要咁啊。其實有啲方法，如果你理清咗，你只要咁做，慢慢做，做多幾次，咁你就會個仔真係有啲唔同噶啦。好多家長話，我正要等待呢啲時刻出現，等我輕鬆啲。有啲家長明嗰啲放到手嗰啲，冇錯。但係我知呢個放手係好難嘅。但係你唔放手，但係嗌住放唔到手喎，好多時你咪咁幾？呢個另一個話題，可能下次有機會分享放手，好唔好？哇！係啦，呢啲越講越多，講唔住。係啊，我哋 overrun。係啊，唔緊要，因為我哋有15分鐘係原本預備俾現場觀眾問問題嘅。係啊，咁啊。好啦，想問下大家會唔會有問題想問嘅？嗱，如果你哋有問題關於孩子啊，即係可能培育孩子啊各樣嘅嘢咧，有冇嘢想問啊嗰啲咧？我已經人，唔係呢啲唔係嘅。OK，咁你可以打嗰個 text 落去啦，跟住然後就阿 Lee 會去Coach Lee 會去解答啦。如果你話喂我唔打到字咁複雜啦，我想講條問題出嚟嘅，咁你哋舉手，咁我哋咧就會有負責嘅同事咧就會去幫你哋去放你哋入開你哋個咪出嚟講嘅。咁你嗱通常都係咁嘅，佢哋要準備一下嘅打字又記得㗎啦。咁我都係繼續問一問你先，即係其實頭先咧講到今日呢個題目咧，其實除咗 apply 孩子度，其實要 apply 好多嘢，可以 apply 到好多嘢度。我哋自己譬如好似咁講，我想做一件事，我都要 set 個目標俾自己㗎嘛。我冇目標，其實我係唔知我每一步行乜嘢，我方向第一唔知行乜嘢，然後更加唔會知道每一步行乜嘢。即係其實我係今日聽到呢一個咧，其實真係幾大家要發人深省。到底你想你個孩子成為邊一種情況咧？成為一個點？係啦，啲咩人？一個責任心嘅人。係咪？咁你要有呢個目標，你先至有方向。有方向，你先至有步驟去逐步執行，然後達至個目標噶嘛。用定好界線，好好執行界線，就能夠培育一個負責任同埋有自律嘅孩子。OK，呢個最基本㗎啦。呢兩個係一個成功人士必須有嘅特質。所以我咪真係好 core 啊！好 core。你將來長大，你話我一個冇責任嘅人咁樣，其實你乜都做唔到啊。因為好多家長成日都話細蚊仔冇責任感，係因為佢唔懂得做呢樣嘢。而我真係咁多年，我睇到呢樣嘢係好需要做。同埋家長好多時話好難拿捏界線，係因為佢哋要搞清楚然後先行，但係其實界線嘅拿捏要你喺實務當中去揣摩。唔係諗，唔係講，唔係諗，要做咯，執行咯。做你就拿捏到。係啊，係真係會咁啊！做運動真係好，唔好講啦。係啊，冇錯。做咩運動先？嗱，我覺得真係啫嘛。我覺得某個問題我要處理，咁呢個目標啊嘛。咁我要做乜嘢運動啊嘛？同埋講咗做咯喎，你真係做先得噶嘛？係啦，你又冇話有藉口俾自己又唔得，跟住最終發覺咧做唔到。係做唔到唔係嗰樣，有時
話好似你話知唔知個方法先，知唔知個做法先？你唔知梗係做唔到啦。好啦，知道咗做法啦，又講咗話要做啦，但係唔溫柔堅持，真係得個口講。係㗎，所以喺呢個部分，每次我搞我啲課程，其實呢個環節裏邊，我都花好多時間同家長從實際例子去處理。喂，阿 Francis 啊，不如幫手放一個好重要嘅嘢出嚟先，同我 share 個畫面嗰個 PowerPoint 個畫面先。我哋繼續講佢我哋變細咗唔緊要嘅，我哋就講嘢得㗎。因為我都想，因為 in case 可能有時有啲問題，佢哋未必即時可以問到或者講到咧。我想佢哋可唔可以？你可唔可以幫手？如果佢哋真係有問題咧，佢可唔可以直接可以即係向你聯絡咧？可以嘅。咁啊 OK。咁嗱，而家畫面上邊咧就會有個 QR code 啦。OK，咁亦都會有一啲資訊嘅，關於Coach Lee 啦嘅聯絡方式嚟嘅。OK，咁或者大家嘟嗰個 QR code 就會係 Facebook 係啦，而 Fan Page 入邊都會有你嗰啲 contact 方式。嗱，咁啊簡單啲啦，而家即係可以 scan 咗個 QR code like 咗佢先，咁你咪變咗唔使抄電話咯，唔使抄 email 咯，用個係嘛相機直接啲係啦，scan 咗佢或者影張相啦，即係將啲畫面影張相啦，係嘛？咁因為如果你話真係講緊即係培養個兒童，其實真係好多好多題目要處理，好多。而我覺得呢個重要嘅，梗係重要啦，情緒同埋呢個都好重要嘅。你講越多嘅自信心又重要。其實啲嘢係緊扣嘅。係啊，呢個係一個環環緊扣嘅事情嚟㗎。冇錯。你情緒一唔好，咁你就已經出現好多問題。冇錯。係嘛？好多問題。係啊，自信啊嗰啲啦，好多。冇錯。都係問，不如下次再揾你講下啦。我想揾下啲題目又俾你，同你傾下偈，分享下同大家。或者大家咁樣啊，如果咧你哋嚟緊，譬如係關於小朋友嘅，譬如你話我想對某個題目有興趣嘅，你可以 send 翻嗰個題目咧去我哋聯絡你個 WhatsApp 嗰度啊。咁跟住我哋收集民意去講個題目，又可以喎。都可以。嚟緊如果再有機會，就可以再考慮下。再傾下睇下有啲大家有興趣或者面對緊唔知點處理嘅題目咯。好啊。係啊，咁所以都今日都非常之大嘅得益。多謝。非常大嘅得益。我嚟緊都要同我啲客人佢哋講一講，你要去咧幫你小朋友諗下，你想去成為一個咩孩子？係啊，同埋咧，我成日覺得有一樣嘢咧，好多年前你教我嘅，其實唔好介意，我識咗你好耐，學咗好耐嘢跟佢。咁咧其實有一樣嘢好緊要㗎，我同啲僱主都講㗎，叫你個小朋友嗌姐姐，唔好嗌工人。成件事已經係好唔同㗎啦。冇錯，好唔同。好唔同。後邊背後又係好大個深層意義喺件事上邊。冇錯。跟住原來又發覺，佢唔聽佢講有原因。佢使佢有原因。好多嘢都有原因。原來淨係咁簡單一個稱呼。定位，冇錯。定位嘅稱呼啫。係啊，好重要。好重要。所以就係咯，請個工人都要由啲細節諗起咯。冇錯。更何況其實每一步都有啲心思喺度。有。其實有時我都覺得我有時都有同啲客人講話，其實你請一個工人翻嚟，唔係一請翻嚟就用啱用嘅。好似你咁講，我都要對佢，我想佢成為一個乜嘢冇錯嘅工人，冇錯。然後你就要用方向同埋方法去將佢變成嗰種達至到嗰種人。我都跟你學咗好多招，而家我哋 train 啲工人都幾好，真係嘅。係啊，我哋互相要學習去學 training 嗰樣嘢。其實真係㗎，我話唔好用消費模式進行。俾咗錢請我翻嚟，搞掂，唔好理，唔使管，唔使教，唔使做。我話其實同小朋友一樣啫嘛，唔係生佢出嚟，冇錯，自動就搞掂噶啦嘛。你一定要花好多心機時間，甚至乎唔係淨係花心機時間 set 埋目標咯，然後方向同埋做法。冇錯。咁即係呢個都係一個今日幾大嘅啟發嘅題目啊。咁啊，亦都將來可以同大家分享呢一樣嘢。咁啊，今日多謝阿啲先啦，因為夠鐘啦，我哋都唔可以 overrun 啦。咁啊，多謝阿啲今日嘅分享啦。咁期望就係下一次可以再分享多啲關於一啲培育小朋友成長嘅嘢。好，係嘛？Thank you，OK，好，Thank you 晒，Thank you 晒各位。好。